家好，又係我 Big Boy 啊！情人節想簡單煮翻餐呢，煎牛扒就實冇死啦。我自己咧就好中意食澳洲嘅牛嘅，一嚟咧性價比高啦，二嚟咧佢肉味咧係非常之濃嘅，同埋咧我好沉迷行嗰啲肉店嘅，即係好似啲女人咧中意睇嗰啲包包啦，我咧中意睇肉啊，因為啲肉咧實在太好睇啦。咁今次咧我好快咁樣行咗一趟 market 啦，去咗其中一間咧我好中意嘅肉店。咁成間鋪頭咧，整體咧就係非常之乾淨企理啦，個裝修咧都好時尚嘅。咁啊，啲牛嘅 cutting 咧分門別類咁擺晒出嚟，仲可以睇到晒唔同品種、唔同部位、唔同嘅樣係點嘅。下一次咧，我專門做一集關於呢個 Peran Market 一日遊嘅影片啊，咁啊大家敬請期待啦。咁牛肉嘅 cutting 咧，我哋叫做 secondary cut 啦。喺澳洲嘅叫法咧，同英美嘅叫法咧係有啲分別嘅。例如咧呢個嘅 sirloin 咧。喺呢度咧就會叫做 porterhouse 嘅，咁啊又或者咧呢個 rib eye 咧我哋會叫做 Scotch fillet 嘅，咁而今次我哋會煮嘅呢個牛柳部位咧 tenderloin 呢度咧就會叫做 eye fillet 嘅，咁法國人咧就係叫做 filet mignon 啦，咁菲力牛柳咧就係位於呢個 sirloin 嘅下面嘅，呢個部分咧雖然就冇乜脂肪，但係咧佢嘅喐動比較少，所以咧佢肉質咧就非常之軟嫩嘅，咁啊一般煮到 medium rare 至 medium 咧。都一定好食噶啦！除此之外啊，我哋仲會配一個 fondant potato 啦，同埋咧啲 sautéed mushroom 咧做配菜嘅。另外咧仲會配搭多一個 Bordelaise sauce 嘅法式醬汁，咁咧成件事咧就 perfect 齊啦。好啦，咁整之前咧記得 subscribe 埋 Big Boy Recipe 嘅 channel 啊！如果唔想錯過任何美食嘅話，記得撳着埋側邊嘅鐘仔。另外，如果想參考我更加多嘅食譜咧，歡迎瀏覽 bigboyrecipe.com， 上邊有超過300個食譜咧，可以俾你慢慢睇。咁我哋長話短說，立即製作 filet mignon。首先，我哋將焗爐預熱到190度。我呢度咧有2件牛柳，每件200克。如果想啲牛柳睇落好睇少少咧，你可以前一晚用保鮮紙將佢哋包起，再紮實，咁樣咧個形狀就可以靚少少啦。成個做法非常簡單，就係直接用保鮮紙將佢捲起，然後將保鮮紙嘅兩端扭緊，最後咧將兩端紮起。形成粒糖咁嘅形狀，再將多餘嘅保鮮紙切走，最後擺喺雪櫃1晚，咁樣咧佢嘅形狀就會靚少少噶啦。當然唔想煩嘅話，呢個步驟唔做都得嘅。咁記住喺煮之前嘅1個鐘，我哋要先放喺室溫等佢回溫。接下來咧就係處理牛骨髓，我哋將牛骨髓擺喺烤盤入邊，然後用190度焗15分鐘，將佢入邊嘅油分逼出嚟。呢個時候咧可以處理埋其他食材啦。首先我哋將紅蔥頭去皮，然後將佢切成條，跟住咧就係1粒蒜，我哋將佢剁碎晒佢。然後咧我呢度有啲好靚嘅珊瑚秀珍菇同埋日本冇蓉。我哋用張濕紙巾將表面嘅污漬擦走，然後隨意將佢哋搣成適當嘅大細就 OK 啦。咁如果你係用其他菇嘅話咧，你可以將佢哋切做適當嘅大細嘅。跟住咧，我呢度有2個薯仔，首先去皮，然後將面積較闊嘅兩面切平佢。好多人咧做 fondant potato 咧都會用啲曲奇帽 cut 出一個個圓柱體出嚟嘅。不過咁樣做咧，其實咧就會浪費好多薯仔嘅，所以咧我嘅做法咧就係會用刀仔，純粹咧將薯仔嘅邊緣削成圓滑，咁等佢好睇啲。最後咧得出一個立體嘅橢圓形，咁樣咧件 fondant potato 咧就唔會話太細件，同時咧又唔會浪費太多薯仔啦。剩低嘅頭尾，中意嘅話咧可以留起嚟炒又好，整薯蓉又好。跟住咧我呢度有啲細蔥，將佢咧切碎晒就 OK 啦。最後翻嚟我哋件牛骨髓啊，焗咗15分鐘之後，入邊嘅油都逼晒出嚟啦。我哋咧將呢啲油留起佢，一陣咧就會用嘅。然後咧將入邊嘅骨髓刮晒出嚟。咁呢個牛骨中意嘅話咧，可以留起去用嚟煮牛高湯嘅。跟住咧，將呢啲骨髓咧切做細粒粒。咁將佢哋擺埋一邊先。最後咧，我哋會擺埋落個醬汁度嘅。我哋開個中火，將頭先留起咗嘅骨髓油加入個湯鍋度。
然後放入紅蔥頭，跟住就可以落埋百里香同埋幾粒胡椒啦，將佢哋慢慢炒到上色。咁變晒做較深嘅顏色之後呢，我哋就可以落紅酒啦。嗱，叫得做 Bordeaux sauce， 傳統呢就梗係用波爾多嘅紅酒啦。不過如果冇嘅話，用其他紅酒嚟代替都絕對 OK 嘅。我哋將個紅酒煮到剩低1/3，大概煮到呢個程度，嗰啲紅酒呢變得有啲濃稠啦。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加入牛高湯。牛高湯詳細嘅做法呢，可以參考翻之前嘅影片。滾起之後呢，就將表面嘅浮沫撇走。然後轉做細火煮佢20至25分鐘。好啊，咁快咧就煮25分鐘啦，質地咧都變得幾濃下啦。咁樣我哋就可以將佢啲渣隔晒出嚟。呢個醬汁放埋一邊先，最後加熱嘅時候咧，我哋會落埋個牛骨水嘅。我哋用中火燒熱隻鑊，加少少油，然後咧就可以放入薯仔。跟住呢，喺表面撒少少鹽，然後我哋將上下兩面都煎到金黃。咁一面金黃咗呢，就可以反轉煎埋另一面啦。呢個時候呢，就可以加啲牛油啦，再擺幾束百里香入去，然後將牛油不停淋喺薯仔嘅表面。直至到咧，佢哋呈現一個較深嘅金黃色啊！咁當你覺得表面嘅顏色都幾理想啦，就可以加入100克嘅牛高湯，然後放個紙蓋喺表面。咁滾起之後咧，就轉成細火煮佢15分鐘，直至到薯仔變腍為止啊！煮咗15分鐘，啲牛高湯都變得濃稠啦。想知道個薯仔熟唔熟，只要咧攞把刀插入去。如果把刀完全冇阻力嘅話，咁啊即係話個薯仔熟晒啦。咁最後咧淋少少牛高湯喺表面，等佢咧好似形成一層 glaze 咁啊。咁樣個 fondant potato 就完成噶啦。上碟之前呢，擺入焗爐慶熱佢，就即刻食得噶啦。係時候煎埋個牛柳啦，我哋個牛柳表面呢，撒少少鹽先，然後燒熱隻鑊，再加少少油，跟住直接擺入牛柳，咁將佢表面煎香，煎好一面呢，就反轉另一面煎埋佢。記住牛柳嘅邊邊位都要煎埋噶。咁表面都煎好晒之後呢，就可以加入牛油啦。又係不停將啲牛油咧淋喺表面，大約1分鐘左右。之後呢，就可以直接送入焗爐噶啦。呢個200克嘅牛柳，我會焗佢4至5分鐘嘅。咁焗完之後呢，佢嘅中心溫度大約會係46至48度左右。大家有需要呢，可以用探熱針去測試佢嘅溫度嘅。不過要記住，一用探熱針，入邊嘅肉汁就會流走，所以盡可能呢，我哋用手去撳，感受佢嘅熟度就最好啦。咁我哋 rest 佢10分鐘，最後呢就會得出一個 medium rare 嘅效果噶啦。咁牛柳 rest 緊嘅期間呢，我哋炒埋菇佢，我哋用翻同一隻鑊爆香啲蒜蓉，然後呢放入雜菌，炒到佢哋變軟為止，咁就 OK 噶啦。最後我哋加熱翻個醬汁，落少少鹽調味，醬汁嘅濃稠度都幾理想，我就非常滿意啦。最後我哋擺埋個牛骨水入去，攪勻晒佢，咁樣個醬汁就完成噶啦。牛柳 rest 咗10分鐘，等我切開嚟俾大家睇下先。裏面呢非常粉嫩，一睇就知好食啊！跟住我哋就可以擺盤啦。首先我哋喺薯仔嘅表面擺一啲雜菌，然後撒少少細蔥，跟住就將件牛柳同埋薯仔擺喺碟度，最後呢，將我哋嘅波爾多紅酒醬汁淋喺牛柳嘅表面。咁樣我哋嘅法式牛柳配荒誕薯仔就完成噶啦。我哋嘅2人世界晚餐法式牛柳配呢個 potato fondant，
完成，聞下先。哇，嗰個 sauce 好香啊，好香紅酒味啊！即刻試下呢個牛柳先。哇，好嫩滑啊！嗰個汁真係好香，同埋我好中意咧，有啲牛骨髓喺度啊，令到成個汁咧非常之香，好好食。佢嘅脂肪唔多，但係咧好軟腍啊！咁啊，試下呢個薯仔先啦，一切落去，好腍。哇！連埋個菇一齊食，好正喎！個菇咧好重蒜味，嗰個薯仔咧又好重牛油味喎。情人節煮俾個情人咧，捉住你個頭啊，啜多你幾啖添啊！我都想你可以試到，但係有鹹味喎。切少少呢個中間嗰啲俾你，中間嗰啲咧啲味滲唔到入去。最 medium rare 嗰忽俾你，好唔好食啊？好食！咁啊，可能會問點解我煮個 sauce 可以咁深色嘅？咁兩個原因啊。第一就係你開頭炒嗰個料頭咧，炒得佢夠唔夠深色啦。同埋第二咧就係嗰個紅酒啊，有一啲紅酒咧就會淺色啲，咁你做出嚟嗰個醬汁咧就會淺色啲啦。好啦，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咧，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出去啊，等多啲人可以一齊煮好西啊。咁啊，我就繼續慢慢品嚐我呢一個嘅牛柳啦。咁啊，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收工啦，最後。